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梁漢軒梁 Sir 啊。咁就話咁快，其實已經去到7月尾啦。咁我第一期嘅暑期課程都上咗一半噶啦。咁啊，聖經仲有1個月就開學咯。咁所以其實如果掛住捉小精靈嘅話呢，捉下都開始用翻少少時間去到掂翻你嘅中文科，去到準備新一年嘅課程啦。尤其是嗰啲嚟緊考 DSE 嘅同學啊。咁好，咁啊今日即刻嚟翻個文筆大升級。翻到嚟即刻嚟個係叫做文筆大升級啊！啱啱唔好意思，已經勸你咩 NG 咗一次，我講咗文化大升級。OK， 文筆大升級，即刻開始先嗱。今次耐咗少少冇拍嗰個YouTube， 我知道，因為近排工作真係比較忙，啱啱開始適應咁啊。第一期嘅暑期課程上到一半，咁我差唔多啦咁樣，咁然之後盡快抽時間拍翻。唔好意思啊，耐咗少少，OK， 唔好嬲啦。咁就表達分就係講啲乜嘢呢？文筆其實我嚟做啲乜呢？作文嚟講，內容係40分。跟住表達佔咗30分，結構佔咗20分，咁然之後最嬲尾嗰啲咩標點字體佔咗10分。咁其實表達分主要會牽涉到嘅係呢30分啦，就係文筆主要牽涉到嘅 ，sorry， 就係呢30分表達嘅分數。咁其實當中有好多東西會係同呢30分有關嘅。咁例如係你會唔會係可以善用一啲叫做修辭啊？例如個心理描寫做得好唔好啊，好多其他嘢嘅。咁但係其中一種咧就係講緊你嘅文筆嘅表達好唔好。咁咩叫文筆咧？其實第一樣嘢其實文筆呢樣嘢好難去界定。我嘗試去將佢較為量化一啲係去到講啦。咁其實文筆我舉個例啦，就譬如話有啲叫詞語嘅升級。咁啊一個人咁啊好老啦，老到可能我當佢100歲咁樣，100歲 age 係100。咁你就可能會話，哇！我見到一個好老嘅老人家，老到點啊？老到就係非常老，係10分老，係超級老嘅咁樣。咁但係譬如話，我哋中文有啲字，譬如啦，叫做錯晒筆畫，奇異之齡、奇異之年咁樣啦。OK， 奇異之年就係講緊哇一個人係勁老，可能係90接近100歲咁樣，奇異之年。咁原來係可以咁講嘅，就會係看見一個接近奇異之年嘅老人家咧，就竟然喺度係做緊乜嘢咁樣隨你啦。OK， 咁個詞語升級會唔會話喂 H100 我唔識講，我淨係識講老得唔得？完老其實分好多隻㗎，我下一版亦都會教你。但係舉個例就話一個詞語升級，你係咪淨係識得用呢個咧？可唔可以用多啲咧？即係譬如英文嚟講，我淨係識得 important。OK， 會唔會有時係critical？OK， 會唔會係可以係做到一個變化出嚟咧？咁然之後第二樣嘢啦，咁其實第3個 point 啦，就係講一個表達嘅仔細化。例如呢個字啦，嗱 OK。攞嘢去到邊都拿，他拿着，他拿了他。咁其實拿有好多嘢嘅，例如你可以係端着又得，好重啊你抬着又得，即係譬如咁樣嘅情況，你拿乜鬼先得㗎？有好多嘅字其實係可以係用嘅，就唔係就咁拿呢個拿嗰個動作，拿有好多唔同嘅動作嘅，例如有托咯。又得㗎，單手托住啲乜嘢咯，又可以嘅。咁你可以將個表達咧係仔細化，就唔使用一個好 broad 嘅字。總之隻手做親啲乜咧，拎親啲乜都係拿㗎啦。咁就會係影響咗嗰個嘅表達就唔夠仔細啦。咁而我會教學生嘅學習方法，亦都係我後邊嗰2版會有嘅東西啦。咁就 to 我嘅係真係我嘅門生嚟講啦，咁你就放心啊。咁我哋嘅學習方法咧會係咁樣啦。咁呢個 version A， 呢個 version B 啦，咁然之後我會教你咁樣提升啦。就呢一個咧，我 suppose 係 student 嘅 version 嚟嘅，即係正常學生你會能夠會寫到啦，同埋係會相當之 practical， 係你能夠用到嘅字。咁如果你唔係我學生唔緊要，你都可以自己整呢啲表 ，OK， 自己整呢啲表。就例如我平時會用到咩字咧，然之後就透過睇書儲翻嚟啦，係或者係上網去揾下啦，就可以點樣可以有一個叫做 advanced 嘅 version。係可以表達到呢個意思咧，然之後自己慢慢儲呢個表，然之後去到溫習到寫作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多啲寫右邊咯 ，instead of 左邊呢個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啊，例如個表係點啊？例如我舉個例啦，我唔全部講晒啦，呢度好多。例如老近60啦，花甲之年啦，耄耋之年啦，可能再老多少少。老又分咁樣老啊嘛，睇點睇啊？可以望下遠處，眺望下遠處，然之後。注視啊，好認真做緊啲嘢喎，好注視緊咁樣。然之後有一個人好肚餓，係咁食嘢嘅時間係將啲食物係往嘴裏塞。
然之後咧喺度諗嘢嗰陣時，原來諗緊人諗乜，係喺度揣摩一下先佢嘅思想先。然之後笑個女仔好靚啊，管意一笑對住我，哎呀唔知係咪覺得我好型仔咧？然之後去到彎腰嘅時間都有好多種彎法，例如我依家一路喺度拍緊片嘅時候，其實我坐到叫弓晒背，弓晒背就真係好似嗱弓啊嘛，嗱嘗試展現我嘅畫功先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咧應該有腳啦 ，OK。我唔知我畫緊咩嘢，我唔知你明唔明 ？OK， 好抽象我死咗之後呢幅畫會好值錢啊！呢個人嚟嘅，即係呢個背脊似唔似啊？你明唔明我想表達啲咩？類似個弓啊，呢一度啊，得唔得？射箭嗰啲啊，弓啊，弓箭啊，即係呢啲啊，呢個咪弓咯。咁個人咁樣咯。你明唔明我講咩？即係坐到咁樣咯，係咪好搞笑呢幅？即係我已經嘗試去表達㗎，但係我啲畫功係咁上下咯，揾個同學教下我啦。咁然之後去到下低雪啦，雪有好多嘢嘅，就例如係藍藍樹，唔搞錯啊，用過唔過分啲啊？暗暗沉沉死唔斷氣咁嗰隻啦。咁然之後渴望到哇，係直係雲繞夢牽嘅，咁就係乜嘢咧？雲繞夢牽就係哇，好想要啊，直頭好似係冇靈魂咁樣，都喪咗咁嘅狀態啦。然之後走。來來回回咁樣喺度徘徊啦，喺個地方，到頭部嘅動作都有好多㗎，就例如係岳高頭仰望啊，定還是係俯首低頭喺度做緊啲乜嘢咧？大家可以係他和他在談天，咁可能會唔會係交頭接耳咧？即係我哋俗稱嘅咬耳仔咧，會令到成個動作會係仔細啲。咁所以左邊呢個咧就我哋叫 version A 啦，然之後右邊叫 version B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嘅筆記就會係俾大家有好多呢啲咁嘅表啦。咁然之後再加埋例句啊，成咁樣去到教你點樣慢慢 develop 儲呢個 library，然之後左邊升級去到右邊，去到救翻你嗰個嘅表達分，救翻你嘅文筆嘅。咁有啲我哋叫做 expression 類啦，就唔係話就咁一個詞語啦，就例如係我看見咁樣，咁就可以係映入眼簾的事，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一返到學校咁，我看見咧就係即係返到母校看見熟悉校園就一返到去打開大閘咧，就即刻咧就映入眼簾嘅係我哋曾經係好熟悉嘅校園啦，會係比較靚仔啲嘅。但係我啱啱上堂好似最新嗰堂咧就教過呢一句啦，就唔好我教完你之後，你好似覺得寫我看見係犯規咁，其實我看見都 OK 嘅。但係你改做右邊呢個咧，係點講咧？係有限度地啦，我覺得係有限度地係改做呢個。你就唔好一返到學校咧，映入眼簾嘅咧就係呢個大閘，再嚟映入眼簾嘅咧就係校工上到一樓映入眼簾咧，就係呢個陳主任進入班房映入眼簾嘅垃圾桶。即係譬如話，哇！你一篇文章你影我幾十次，擦，係咁影就唔係咁好啦。有限度地啦，即係唔係話寫呢個犯法咁，你有時都寫下呢個咯。咁然之後有時 upgrade 下做呢個咯，得唔得？就唔係話唔準寫咗邊嗰啲扣分咁樣，就唔係咁嘅意思。咁跳住嚟睇啦，咁例如下低看得好仔細啦，仔細端詳下啦咁樣，然之後就心情激動，就可能話我久久未能平復啊。嗱，呢個比較多人知道嘅，經過好多年好多同學仔都會咁寫啦。經過一個歲月嘅洗禮，咁然之後十分感激一個人咧，就覺得哇好難用筆墨去言謝，都唔知點講好。OK，咁然之後例如有啲比喻句啦，同埋去到最嬲尾我幾中意呢句嘅，就例如係一個人流淚。就話咁快咧，就會發覺啲淚水咧把眼球係灌溉咗啦咁樣。咁其實睇呢啲嘅字眼咧，好多時候我哋都係睇書睇翻嚟嘅，然之後就會發覺哇呢個字幾靚喎，諗翻其實咩意思咧？咪即係我看見，但係原來人哋可以咁寫嘅喎，咁你就可以自己 develop 一個咁樣嘅表出嚟啦。但係如果你係我門生嘅話咧，咁就會比較直接啲啦。咁嗰啲書咧我幫你睇得唔得 ？OK， 睇完之後我俾個表你，但係你應承我，你幫我温咗佢，咁就 OK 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下次見，拜拜。